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就嚟睇下示範一下嗰個流媒體電子流媒體究竟係邊個靚嚇？咁我哋可以喺度示範睇一睇。我哋車 cam 咧，其實最主要就係 FPS 就格數，因為我哋係動態嘅，我哋唔係靜態。越高格數咧就越靚。咁我而家睇到呢個 2K 咁，佢非常之反光格數。佢畫面出嚟係比較遲緩嘅。好，我哋再睇下海康威視。海康威視我就唔使點樣啦，因為佢完全係唔反光嘅。就算我啲大光燈撐住都好，都係完全都唔反光。好，咁我哋再睇下個畫面係好 smooth 嘅。呢個因為佢個畫面咧就有60幀，到時影咗出嚟嘅時候咧係相當之好，同埋係完全唔反光。咁我哋再睇下呢個係真係反到不得了，反到不得了，係嘛？我哋睇下1分錢1分貨。好，動態靜態。好，今次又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